大家好，歡迎到陳師奶嘅 channel。我今日咧就同陳生同埋朋友仔咧就嚟咗華強北二南站新開嘅眼鏡城嚟睇眼鏡配眼鏡嘅。我哋喺二南站 C 出口出，喺地牢位已經有呢個嘅入口噶啦。然之後搭 lift 上4樓就係華強北眼鏡城，就係依間啦。你試下呢個。OK 喎，你可以望下，呢個大啲咯。但係如果眼鏡就係依一層。哦。就而家咁樣都 OK 啊。OK 喎。呢個都幾好。呢個點？即係呢個。你呢個型靚啊！呢個。特別啲咯，係。OK 嘅。係咯。你揾啲特別啲嘅框啊嘛。唔係喎，你個面係 OK 喎，因為你冇我咁闊啊嘛 ，OK 啊你呢個。很簡單，這個款是嗎？對。睇下先。呢個係佢係特。其實呢個色係好啲㗎，出啲一個顏色。你一攞緊我頭先試嗰個咧，就會呢個咧，呢個 OK 嘅呢個。可以，呢個都可以。係啊，呢個顏色好喎。而家陳生係驗緊眼啦，揀完鏡框，而家驗眼。而家望住前面呢啲點，對佢個顏色，仲有佢個形象係咪一樣？係一樣。冇做咩事。到陳太啦。我即係頭先你咪話，即係始終你佔中都係要喐個頭啊嘛。咁會唔會話因為而家個鏡片細啊嘛。咁如果譬如好似我呢啲個鏡片大嘅時候，會唔會前面啱開始嗰陣時有少少滑，要習慣。唔係，我嘅意思咧，會唔會可以做到咧？因為我呢啲冇大開噶嘛，即係可能你可以隻眼珠喐就已經可以睇得到，定係都係要個頭都要喐嘅咧？要個頭要喐。哦，即係就算你大鏡片同細鏡片係冇分別嘅。大鏡片咧，蒙嘅區域仲大啲。哦，係啦。哦，我最初我以為係大鏡片咧，係蒙嘅區會少啲喎。越大越蒙，越大蒙嘅地方多啲。哦，咁但係即係你話呢一啲大呢個 size 嘅鏡片咧，就即係譬如我哋初階去用漸進嘅話，其實呢一個大細其實最好係嘛？咁呢一啲可能即係譬如呢啲都可以。係啦，但係都差唔多嘅效果。嗯，係啦。但係如果係再大啲，就可能個蒙點就會大咗大啲係嘛？你哋而家呢個都算大嘅。呢個都算大嘅。但係冇事。哦。因為我嗰時初戴漸進嘅時候咧，我仲以為咧，因為我戴有一個係再細啲嘅，我嗰個係再細啲，咁我感覺上好似我好難去睇嘢，因為我慣咗用個眼珠喐啊嘛，我唔慣用個頭去喐啊嘛。因為你而家要睇嘢，你戴上呢副眼鏡之後，你咧通過呢副鏡片先至睇到嘅，所以你一定要喐，你唔喐，你個眼喐，嗰個鏡片冇喐，所以你先至睇唔到。你一定要跟翻個鏡片過去。哦，即係就算我買個大啲嘅鏡片，我都係唔可以隻眼珠都要個頭。係啦。即係唔可以咁樣斜望都係唔得嘅。你仲橫啲我同你講，係啦，你一定要轉頭。即係一定要轉頭，我唔可以懶啦。但係你習慣咗之後咧，就冇咁多事。你可能習慣咗，知道佢蒙咗嘅。哦。但係你一開始嗰陣時唔得嘅，你要。哦，明白。咁按照你呢個度數咧，你仲要見識嘅漸進，應該攞呢個。呢個咧係話咧33000，鏡片咧係349。有呢個鏡架咧，係280，咁成個係620。但係咧，你要兩副咧就1250。然後咧要定一
一個禮拜先至。但係佢呢個係薄鏡片嚟嘅已經。你薄啲啊，我要兩隻。哦。呢隻咧1.56嘅，要仲薄啲啊，我要1.56。係咯，睇唔到一摸咗個眼睇佢好嚴重，點解佢可以老花咁嚴重嘅咧？剝咗條睇唔到，係咯，睇唔到字㗎啦，一除到我睇。好恐怖㗎佢啲老花。因為佢係咁㗎，近視咯，唔係，因為佢係遠視，哦，佢有遠視。本身遠視，本身就係遠視。哦，本身有遠視。老花咧係270，然後咧如果你遠視加埋佢老花，佢就500度啦。哦，原來有遠視。像似阿先生咁咧，佢係近視。係。打個比方咧，佢300度近視，然後咧佢200度老花咧，咁佢淨大老花咧就100度啫。哦。然後咧佢係揀落去，但係先生你兩邊係要相加嘅。但係咩原因會有遠視咧？因為睇近嘢多，所以就會遠視啊？唔係，呢個係睇個人個眼睛嘅。哦，即係唔關事。有啲人就話小朋友睇電視睇得到會近視啊嘛。我哋呢邊咧，中國內嘅咧，大95%以上咧都係近視，得少少遠視。然後咧，你哋香港嗰邊遠視多啲。哦，竟然啊！然後咧，歐洲嗰邊咧，基本上都係遠視。哦。個眼球，但是佢食甜嘢多，係啦，個眼球嗰個原理唔同。不過就係咁，有啲係遠視，但係我哋中國呢邊咧就近視多。明白，即係可能都係啲生活習慣啊，或者佢個 DNA 啊嗰啲咁樣咯，係咯。過咗45歲會穩定啊嘛。65啊，哇，65先穩定啊！唉，有排等啊，差唔多，有排等啊。退休咯可以。然後咧，而家咧遠視係200，加埋老花27，就525啦。還有100度嗰個散光。係，咁如果係全部加埋600度。依個嘅價錢係幾多錢話？唔記得咗頭先講，即係係嗰個係106係33折，然後咧加我哋嘅280，係就係629一副。係。如果要薄啲嘅呢副咧，就係即係已經係全視線㗎啦，呢一個。全視線。好。有呢個薄少少嗰個鏡片啦，就係247，加埋我哋嘅好827。好，即係呢個係正常計出嚟個價錢啦。係一套。哦，一套呢個價錢。係，如果要2副咧，就哦。哇！呢個 OK 喎。呢個價錢係以前我哋喺香港一副都做唔到啦。係啦，香港一定唔得啦。之後係咯。正常。香港要正常，嗰邊起步都要呢個價錢。唔係同埋依邊就性價比高啲。如果你喺東門嗰邊咧，就要出種牙力咧，先再依個價錢再低少少咯。因為你出面喺香港嗰邊啊，上面呢個標價，佢標幾多錢你就幾多。係。呢邊咧有折扣。係，明白。好。然後咧要定一個星期。好，明白晒師傅講嘅。係咁，我依度。好，我呢啲輕啱開始又係咩價錢啊？啱開始係啊，我即係需唔需要變色呢啲？我唔使變色啊，我唔使啊。咁你嘅都係漸進，然後咧攞翻跟翻呢個。哦，即係我就唔使都係呢個。都係1.5。哦，即係你一嚟到一部就已經1.56㗎啦，已經係。1.56係最低嘅。OK， 好。點解咧？你睇呢個嚇？啲上面呢個度數，600度遠視，同埋800度遠視，都係呢個鏡片，都係呢個價錢。佢係睇過你揀嗰個鏡片，唔係睇你度數，係啦。然後咧咁你攞呢副，呢副咧980。係。折打3蚊折俾你，折完320。係。然後咧呢個鏡架咧係280一副。係。咁咧一副咧係600蚊。係。然後咧你兩副咯就1000零。哦 ，OK 啊 ，OK。然後咧你呢個咧等2個鐘可以即時拿。好，漸進呢一個，好得，好。係真係嗱，你呢兩副都要，好啊，呢兩副啦，冇問題。2 hours later。我同朋友嘅漸進眼鏡2個鐘就攞得啦。陳生嘅呢就要訂咗1個禮拜後先有得攞。華強北眼鏡城開咗幾個月，所以知道嘅朋友仔呢都唔係好多，行得好舒服又光猛。
性價比咧都好高㗎，所以咧如果係需要配眼鏡嘅朋友仔，不妨嚟呢度睇一睇啊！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有咩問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拜拜。